今日咧我就國澳歡迎呢個聖誕節燈飾。咁而家咧呢一個咧就係學華為嘅船艙啦。咁頭先咧喺上面嗰個休息室咧，其實就係你只要買咗豪華為飛啦，或者呢個再 upgrade 啲嘅飛咧，咁就可以有個專人嘅休息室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其實咧，我不如話個小貼士俾大家聽啦。豪華為咧，如果你肚餓嘅話咧，你可以點2份嘢食嘅，唔係淨係食1份嘢食嘅。咁樣咧就係我諗好多人都唔知道啦，究竟咧係搭幾啊？會坐呢班船咧就會係離開水面嘅。其實咧佢就係搭正呢個12啦，同埋呢個搭正6咧，佢就喺呢個升起水面嗰架噴射飛船。但係咧，如果搭3同搭9嗰啲船咧，佢就係黐住個水面，咁就好容易暈船浪噶啦。暈船浪嘅我醒目地聽日台灣食啦！咁啊到咗澳門啦，行呢邊咧咁就過關㗎啦。俾翻個小貼士大家先，坐呢個豪華位嘅人咧係會特別優待嘅，會對你好啲嘅，同埋佢咧就唔使行樓梯落去搭 lift 嘅。所以咧，如果要坐呢個朋友咧，咁記得搭呢個豪華位會舒服啲啦。如果想睇多啲有關我 Yoyo 俾嘅小貼士咧，記得要 follow 我嘅 IG 啦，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讚好我個 Facebook 專頁啦。